美國一代香謠女王 Dolly Parton 早前喺8月25號離世，震驚樂壇。1946年1月19號出生於美國 Tennessee 嘅佢呢，出生喺一個擁有12個細路仔嘅貧困家庭中長大。佢嘅音樂生涯長達60年，全球唱片銷量超過1億張，一生創作咗超過3000首歌曲，發行咗49張錄音室專輯，獲得11座 Grammy、3座艾美獎，創下咗 Billboard 香謠榜多項嘅紀錄。佢曾經踏足電影啦同電視啦，曾經主演多部經典電影同創作當中嘅歌曲啊，包括咗1980年嘅《朝九晚五》得到金球獎提名嘅，另外仲有1981年嘅《The Best Little Warhouse in Texas》、春城花滿天、1984年 Roundstone 猛龍勁歌、1989年嘅 Steel Magnolias 常伴我左右等等。1959年推出第一張細碟 Puppy Love， 1970年首次得到美國香謠榜冠軍歌啊。其他嘅香港人熟悉嘅歌曲包括咗1973年嘅 Jolene、1980年由佢主演嘅電影《朝九晚五》嘅主題曲 Nine to Five、1983年同香謠天王 Kenny Rogers 合唱嘅 Islands in the Stream， 仲有1981年同 Emily Harris、Linda Ronstadt 即興組成嘅名人三重唱，翻唱咗老歌 Mr. Sandman， 引申到1987年同埋1999年嘅兩張 Trio 大碟啊。非常值得一提嘅係佢1974年嘅冠軍歌 I Will Always Love You。 原本佢唔係一首情歌，係寫俾佢合作嘅拍檔同埋導師嘅一首溫柔告別曲啊。後嚟喺春城花滿天嘅電影中翻唱，由 Dolly 喺戲中嘅角色對住飾演警長嘅不雷諾士唱咗呢一首深情嘅版本。起初巨星貓王 Elvis Presley 聽呢首歌好中意，好想買斷個版權翻唱啊，但係 Dolly 斷然拒絕啦。1992年電影 Bodyguard 護花傾情 Whitney Houston 翻唱咗呢首歌成為主題曲，更創下咗14個禮拜 Billboard 細碟榜冠軍，全球超過34國家嘅流行榜得到 No.1 啊。Dolly 因此而獲得超過1000萬美元嘅版稅。Dolly Parton 雖然外表身材火辣只係緋聞多多嘅女星，但係實際上佢感情非常之專一。Dolly Parton 同丈夫 Carl Dean 恩愛半生，締造咗一段長達58年嘅婚姻傳奇啊！丈夫喺2025年3月3日離世，而 Dolly Parton 就喺2026年8月25號因癌症辭世，享年80歲。美國總統川普公開盛讚佢係音樂史上最偉大且前無古人後無來者嘅傳奇歌手，並且正式下令全美由星期二開始下半旗為期1週，以表最高敬意。而 Google 亦都特別喺首頁彈出致敬版面。